杯頭都冇乜所謂。賠錢唔可以用手啦，解決自由球。罰球。多謝。仲有啊，表姐，呢個送俾你㗎。咪好靚先，我哋整咗成晚㗎啦。到時你唔好唔着啊！袁婉儀同你講啲咩？你話咧 OK， 總之我唔要走啊。OK 仔，媽媽，咩事啊？我今日接到 OK 仔佢阿媽咧回覆我啊，佢說服咗佢個老公肯接受 OK 仔啊。佢話叫我禮拜六咧就帶 OK 仔去廣州機場嗰度俾佢，佢哋要去越南啊，以後都唔翻嚟噶啦。喂，咪先，星期六？喂，咁我哋咪踢唔到場決賽？